咧就係放翻小胸妹豬嘅，咁點解係小胸妹豬咧？咁因為呢個款係最厚 pad 嘅一個款式嚟嘅。咁譬如可能你本身都唔係話太豐滿嘅一個胸部嘅時候，咁但係你想始終女士着衫，唔好話要着啲咩晚裝係嗰啲另計，咁但係可能始終着就算着鬆身 T 嘅時候，你都想自己有翻個線條感嘅話咧，咁呢個的確係幫到手嘅。咁呢個咧佢雖然係厚墊，咁但係咧佢唔係假嘅，係即係佢嗰種感覺你唔會覺得係硬邦邦，唔係夾硬托位或者唔係夾硬逼到有嘅狀態，佢係純粹係用翻個胸墊嚟塑造翻一個胸部自然嘅線條。同埋咧呢一個咧佢雖然話係厚，我攞個淺色俾大家睇，雖然話佢係厚啦，但係佢亦都係好貼心做翻個 balance 嘅，因為呢個款咧佢個薄嘅透氣度係最高嘅。你會見到呢度係好多個氣孔嘅，無論係佢個面料啦，或者係佢個墊位上咧，你會見到好多個氣孔嘅，咁所以都係有一個好好嘅 balance，唔會話淨係厚墊單一嘅一個線條而忘記咗舒適嘅呢一個範圍係啦，咁佢都有照顧得好周詳嘅一個考慮。咁呢一個嘅布料咧，亦都係咁多個款裏面咧，佢係透氣度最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相輔相成啦，即係都有個 balance 喺度啦。咁的確呢一個咧係比較厚身啲嘅。咁大家都可以對比一下，就係頭先我嘅一啲示範啦，你都會見到呢個款咧的確係令到個胸型嗰個立體度咧再豐滿啲嘅。咁但係你會見到我着出嚟嘅感覺咧唔假㗎，係即係唔係話夾硬即係推到好勁啊，或者即係將啲集中晒啊。咁即係自然咯，我成日都講話，即係最緊要係自然着得舒服。咁呢個都係嘅，呢個都係有碼分嘅，佢係有後扣嘅，亦都帶位上咧都係比較有承托力嘅，係啦，都係粗身少少，正常少少嘅一個帶，唔算特別幼，都唔算特別粗，係啦，正常嘅一個肩帶位啦。咁呢個咧個墊係咁樣，布料都係有彈性嘅。不過令我最欣賞嘅就係佢有個好好嘅平衡啊，係有個好好嘅平衡。佢雖然做咗厚，但係你會見到佢揀嘅布料上咧，特登係做咗一個透氣度好好、好多氣孔嘅一個布料去兼顧翻。咁呢個咧都會見到有好多壓線嘅位置咧，就係將胸嘅線條咧再集中啲嘅。咁呢個咧都係着 T，甚至係話，譬如本身冇乜線條感嘅女士着出嚟咧，都有一個豐盈嘅或者自然嘅美態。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嘅一個。咁同埋咧呢個款咧，你會見到咧打側少少呢個位咧，佢胸嘅中間咧嗰個線條都係做得好靚㗎，即係都係有翻個比較 lady 啲嘅一個打褶位。呢個我都覺得好欣賞。所以咧呢個款咧，我一睇嗰陣時咧，就咁望咧，我已經覺得呢個嘅款式係着得好靚，着得好舒服嘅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除咗胸嘅平時嘅一個 cutting 之外咧，你會見到喺外圍嘅位置咧都有多一 cut 㗎。係啦，呢個咧正正都係佢呢個咧就唔係話for推集中嘅，佢純粹係做翻一個令到個款式上更加有美感嘅一個功用，因為佢個 pad 係成個嘅，成個都係同一個嘅厚度嘅。咁喺個線條感上咧，就令到嗰個弧度咧更加靚嘅一個表現。咁呢個我再着多件衫俾大家睇一睇。跟住我先 show 俾大家睇有啲咩顏色。咁我而家呢個咧朱古力啡係我最推介嘅。另外仲有膚色啦、米色啦、大紅色啦，大紅色都好勁我覺得。跟住仲有個黑色嘅，係啦。呢啲款咧，譬如如果你話自己本身唔係太豐滿嘅話咧，有時着鬆身衫咧，就有時都會顯到有啲即係唔夠線條啊。咁呢個咧嗱，大家睇下，因為頭先我一路咧都有示範着呢一件衫俾大家睇嘅。咁大家都可以對比下，其實冇話呢一個厚 pad 咁誇張，係啦，即係只不過係咁多個嘅款式上，呢一個係叫最厚啫，但係佢唔 over 嘅。即係如果話可以對比一下，可能Peach John。我冇記錯呢個牌子都係日本咧推得好卡哇伊嘅嗰種噶嘛，咁嗰個真係厚嘅，係啦，呢個就冇咁厚嘅，即係未去到嗰個位置咯，大家都可以即係少少想像到。咁同埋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就算我着翻同一件衫嗰個狀態下咧，你都會覺得冇想像中咁誇，或者唔係話咦冇話 Macy 講話厚 pad 咁 over 喎，都係好自然嘅一個形態。咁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嘅就係呢一樣嘢，唔好話即係聽到我講厚最厚就走啊，唔係嘅，真係都好 friendly。最緊要呢一句就好自然同埋好舒服，同埋喺佢哋個布料上亦都有消除咗大家嘅疑慮會唔會好焗啊咁樣。咁呢個就真係冇，佢個布料呢一個透氣度最好嘅一個。選取啊，佢呢個布料係透氣度最好嘅一個選取。咁啊有呢一個米色啦，有膚色啦，呢個好勁啊！呢個紅色啦，有黑色嘅，仲有我而家呢一個啡色，係啦，都係一個好靚嘅線條啊。同埋啦，最緊要啦，唔離罩㗎，係呢個好緊要，唔離罩係好緊要嘅一個款式。咁呢個我都係好推，好簡單着 T 恤都好靚嘅一個形態，集中翻我哋胸部嘅線條。咁呢個同埋我自己覺得佢個位置幾好，其實都冇話露好多。咁就譬如就算你着一啲比較低啲 BD 嘅一啲款式，都唔會話覺得好 over。同埋佢包嘅你當佢差唔多係全杯款嘅一個bra top，咁啊着得好舒服，亦都好有安全感嘅一個款式。